我估計你真係冇見過咁惡毒嘅女人。喂，聽得到啊？你邊度人嚟㗎？而家聽得到啊，雙姐姐。我係東莞人嚟㗎。你嗰度吹緊風扇係咪？哦，係，多謝阿 Nani。關咗，係咪聽到嗰個聲啊？哦，等下先。因為我而家聽唔聽到啊？喂，雪賢姐姐，而家有冇聽到啊？聽到。係，我想真係我上嚟㗎係咪？講下嗰個咁惡毒嘅女人。嚇？係，冇錯。哦，你之前練過上嚟嘅。嗯。啊，咁你講你無啦啦咁鬼惡嘅，你練上嚟，你嘈咗交係咪？我冇辦法唔惡噶啦。我估計咧，你真係冇見過咁惡毒嘅人嚟噶。我而家見到我媽同埋我細佬，我真係想喊噶啦。嗰個毒婦簡直唔係人嚟噶。點簡直唔係人啫？我細佬咧，你之前練咪練過上嚟嘅，又係講你，又好似又係講你嗰個又係講你嗰個弟婦嘅。我忘記咗你係邊個，你繼續講啊，咩事啊？係我細佬咧，唔知點解呢2年啊，突然間暴肥咗60斤，然之後佢身體出咗好多問題，咩糖尿病啊、高血壓咁樣，仲有啊，我細佬咧半邊癱咗啦。我冇啊。唔好意思啊。咁你講啊。係，咁我細佬本嚟做生意噶嘛，做啲生意仔過得幾好啦。但係而家我細佬變成咁樣，咁我呢個弟婦啊，趁我細佬中風嘅時間，就將佢掂嘅資金同埋我細佬嘅嗰啲存款全部揦走晒。咁多？唔單止咁樣啊，佢仲虐待我細佬，但係佢又唔肯承認。我細佬咧話要同佢離婚，叫佢搬走，佢又唔同意。所以咧，我今日約咗佢上嚟，我就想問下佢到底想點？我話點解唔報案嘅？啲人話咧，你把口音唔似東莞人，咁你到底係咪東莞人嚟嘅？呢個姐姐之前練過上嚟嘅，又講佢弟婦好似嚇。我係東莞人，不過而家我上嚟驚你人哋聽唔明，所以咧我就講呢啲口音，都係有啲東莞口音嘅。佢係東莞人嚟㗎，我聽得出。佢話有啲東莞口音嘅就係咁樣，係東莞人嚟嘅呢個姐姐。東莞啊，唔係佛山啊，你係點樣啊？你想點啊，姐姐？所以我就想我約咗我弟婦上嚟噶啦。我而家連緊佢，我今日約咗佢上你直播間傾噶啦。佢而家連緊你噶啦。但係我唔見到有人喎，唔見到有人連咪喎。你係新東莞人定係舊東莞人啊？我係舊東莞人嚟㗎。舊東莞人啊。不過咧，我以前喺呢個廣州咧讀過幾年書，所以我同啲同學仔咧就比較講得多，就有啲就變咗啲。係咪好高學歷？係啊，呢樣嘢唔好傾啦。而家我最緊要係講我細佬呢。其實咧，你係咪同你大姑奶咧幫我練我自己啊？你唔係啊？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同你嗰個呢個弟婦咧，係咪經常嘈交啊？經常嘈交唔係你連佢上嚟，連埋佢上嚟先講一齊講。佢而家喺度等緊。咁佢係咪經常嘈交先？係你連佢上嚟講啊，係經常嘈交嘅。你同你弟婦都經常嘈交？佢成家人都同我哋成日嘈交。咁我連啦，你等等啊，因為我見到有人匿名吓。喂，你好，姐姐。你好啊，小燕姐姐你好啊。佢把聲音有少少似蟲飛下邊嗰個。你好啊，姐姐，你同上邊個姐姐係約好連上嚟嘅係咪？你哋有乜嘢恩怨啊？係啊，我就同佢我唔知點講，係佢對我好大成見咯，我冇乜嘢噶，係佢自己要傾啫。小燕姐姐，我平時咧喺鋪頭得閒我都會睇你直播噶，我知道你係一個好好人嚟噶。哦，即係兩個都識話。今日咧我大姑奶。係，我係你粉絲嚟噶。好，你講咁。今日咧，我大姑奶約我上嚟，我全程都喺直播間聽住。佢話我惡毒啊嘛，我點樣惡毒？我邊度惡毒？我日頭要看鋪，夜晚要翻去照顧佢細佬同2個女，
你即係話作為一個愛嫁女啦，唔單止喺朋友親戚面前唱衰我，約我上嚟傾。如果你唔可以好好咁講嘢，咁我就唔傾啦。咁我哋係咁先。你到底傾劉思唔傾？慧，你唔使喺度扮嘢，你唔使喺度扮嘢。我細佬點解會變成咁噶？都係咪你害噶？雖然姐姐，我同佢講啊，佢就一個毒婦嚟噶。點讀法？我細佬，你點解2年之間爆報肥咗60幾斤呢？你話佢突然之間出現腎功能唔正常，又糖尿病啦，又心臟病啦，而且仲搞到半邊癱咗。醫生話係中風嘅，但係咧呢個劉思慧同我嗌交嘅時候，你唔好開名佢係我細佬食咗咩如果開名就落去養雞？邊個？唔好開名，嚇唔好開名。好，唔講。OK，佢啊就話我細佬係食咗養雞激素先咁樣噶。你話佢係咪毒婦啊？佢係咪打得少啊？咁係咪啊？阿姐姐，你係咪俾咗啲養雞嘅激素佢食啊？咁係咪啊？主姐姐唔好聽佢亂講啦，瓊姐嘢可以亂食，話唔可以亂講啊！我嫁咗入嚟你屋企咁多年，對你細佬點樣？你係清清楚楚噶。我聽教聽話，相夫教子。如果唔係，我依家仲會有機會喺度同你講嘢咩？你話我呸！你唔使同我扮嘢，你聽教聽話，你相夫教子，你配唔配講呢幾個字先？我細佬而家瞓喺度，喐都喐唔到啊！你好啊，帶住2個女喺外家食完飯，先死翻屋企喎。我媽幾十歲年紀啊，仲要日夜照顧我細佬。我媽話咗你幾句啫，你啊真係一啲都唔尊敬老人家，仲鬧我媽喎！你話咁嘅人啊，雪姐姐，我細佬如果唔係俾你學成咁啊，你夠膽咁同我媽講嘢？雪姐姐你知唔知啊？佢真係惡毒到咩程度？簡直賤格，簡直喪盡天良！我問你啊，你係咪人嚟㗎？你啊將我細佬屙出嚟嗰啲屎啊尿灌俾我細佬食啊！我媽親眼所見㗎，咁真定係假，姐姐？打電話俾我，係真㗎。阿姐姐，係真㗎，我想報警㗎啦，仲有。好啊，你講嘛，你講，俾佢講埋先，我就聽佢點講。俾我講埋，本嚟咧我做就爭證據㗎，但係最衰我冇證據。本嚟咧我就想裝個攝像頭，一裝咗佢就拆咗啦。我一裝佢拆咗，點解咧？肯定係佢又裝咗啊！我懷疑佢就係想折磨我細佬而家。哇！真係好笑啊，瓊姐，你呢鋪話法真係講到你喺度唔好冤枉我喎！我日頭要看鋪。我哋喺出邊喺我外家度食飯啊，係因為我唔想增加你阿媽嘅負擔啊，我唔想佢咁辛苦啊。畢竟佢照顧你細佬已經夠攰噶啦。至於啦，你話我灌你細佬食屎食尿係嘛？你冤枉我。咁你到底有冇灌啫？咁小娟姐姐，你知唔知道點解啊？有啊，係我呢啲唔係叫灌，呢啲你知唔知？當年啊，我生完生完我個細女之後。我仲未出月啦，啱啱先至即係乾淨咗，洗完嗰啲惡露，佢就要同我同房。我記得當時我反抗咗，我反抗啊！你知唔知佢點樣對我啊？扯住我啲頭髮就係咁撞牆。佢阿媽啊見到啊，佢細佬咁樣對我啊，好似冇事發生睇唔到咁樣啊！你知唔知佢甚至乎點樣講啊？佢話你就唔可以順住佢咩？佢話你唔可以順佢一下咩？男人係咁噶啦！哇！當時我真係俾佢細佬啊打到啊，我大小便失禁啊！我點解咁走？你聽完啦，小娟姐姐你就知道佢哋屋企人係幾咁可惡噶。點樣啊？咩幾咁可惡啊？佢細佬啊，叫我啊飲我自己屙出嚟嘅尿，佢問我好唔好飲？喂，唔好飲就要乖乖地聽話。佢激成日屙屎屙尿，我一翻到屋企，佢阿媽就話。佢好攰啊！佢話佢細佬太重咯喎，搞到佢成身攰賴賴啊！冇電啦！咁你話啊，小娟姐姐，佢先嗰60零歲，照顧自己個仔啊，佢自己個仔病咗，照顧下唔應該咩？係咪先？我日日啊都做生做死噶嘛，但係啊，真定係假啊，姐姐？我講嘅所有咧，你可以問佢噶。係啊，係你細佬唔聽話，佢話我賤啊！我等佢好咗，佢打死我喎！你睇下，依家啊，瞓喺鋪床都咁惡死啊！你話以前啊，佢點樣對我啊？我俾佢細佬日打夜打，唔聽話就要飲尿。
我都仲未打你細佬喎，你要搞清楚喎。我就叫佢，你細佬食下自己屙嘅屎屙嘅尿，聽話啲，佢話噶嘛，聽話啲嘛，唔好等佢啊！要我咁操心啊！當時啊，你知唔知你細佬啊，撳住我頭係咁飲尿啊！但係小娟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已經係對佢好好，我冇打到佢，我將呢啲屎放喺個碗度，餵佢一啖一啖咁餵佢，我冇嘢對佢噶。我就係想佢聽話啲，我有咩錯啊？我錯喺邊啊？咁你仲有面講埋呢啲咁嘅嘢真係嘅？假㗎？我細佬變，你講。我細佬變成今時今日嘅樣係邊個害㗎？2年喎，重60斤喎，身體突然之間有咁多併發症嘅，唔識得自己你話你咩？點解佢會重60斤咧？其實係咯？點解咧？我就懷疑佢唔知落咗乜鬼呢個毒婦，你將我細佬就你有冇證據先？其實冇證據，我就係想裝個攝像頭㗎啦，點知佢又拆咗，我夠想要證據啦。你而家開成我同你講啊，你唔好賴晒我啊！咁係咪即係冇證據啊？所以咪冇證據咧，但係有乜可能2年之間變成咁嘅樣咧？係咪？咁係就算哇，姐姐，其實你有證據嘅可以報案，如果冇證據嘅就唔知你真定係假啦。我想報案㗎，我而家想揾都揾唔到啦。我而家嗱咁樣退一萬步講，就算我細佬以前係打過你，咁佢都冇害過你，好似咁樣嘛，起碼你好健康棟喺度啊嘛。咁而家我細佬有身體有病，你仲折磨佢，仲餵佢食屎，你好意思講出嚟咁多人聽嘅？你好唔好意思啊？咁係咪真食屎你係咪人嘅啫？其實嚟㗎？你問佢頭先都親自咁講出嚟啦，仲話攞個好斯文咁攞個碗俾我細佬食喎。你話佢啊？好似好斯文，好似佢好委屈佢喎，仲要攞個碗俾我細佬食喎。咁即係冇證據啦，即係冇證據啦，係咪？但係佢頭先唔係自己講出嚟嘅，使乜證據啊？頭先係咪佢自己親口講出嚟嘅喎？大家咁多人冇聽到咩？你講啊，我睇你仲有咩狡辯？講啊！你哋屋企人點樣對我，你自己清楚下。點樣對？你有冇諗過？佢係你2個女嘅老豆啊！你唔驚你2個女憎你嘅咩？你話你唔驚有報應咩？你呢個女人，報應喎！你諗下你哋屋企人啊，成家人點樣對我啊？你唔好喺度血口噴人啊！你細佬變成今時今日咁樣，係佢自己唔注重飲食啊，經常大飲大食啊，飲埋嗰啲咁樣嗰啲酒啊，關我咩事啊？係啊，喺度日飲夜飲啊，關我咩事啊？你都知啦，我嫁咗俾你細佬之後啊，我生完我大女之後，我只要稍為一啲唔聽佢話，我就要俾佢揼，我就要俾佢打。你阿媽同你係唔知道啊？你唔知道？你問住自己良心講啦。我講錯一句嘢俾佢打，佢問我嘢，我唔答佢，又俾佢打。連我陀咗個 B 4個月，佢要同我同房，我唔同意，仲係要俾佢打。你記唔記得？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可以攞得起嘅咩？屎你都可以攞得起嘅咩，姐姐？有手套噶嘛，着住個手套，攞個匙羹舀個碗度咪得咯，使咩攞啫？嗱，承認啦，我冇講假話嘛。咁你哋屋企人對我點樣對我嗰時啊？你又唔講？咁樣佢教我啊，佢話會聽話啲，咁我睇下佢咪食咗係聽話啲啊嘛。我對佢已經好好噶啦，佢打我冇對佢喐過手喎。你嘅意思？你記唔記得啊？啊！你娟姐姐仲有更加可惡，我就問你瓊姐，你記唔記得我嗰陣時啊，帶住個肚啊，4個月嗰時啊，佢要同我同房，我唔同意，佢要打我，我肯定反抗啦。佢就將我從2樓推咗落去，搞到我流咗產。你覺得我咁多年嚟受你細佬嘅虐待，俾佢打得少咩？你同你阿媽就識得喺中間挑撥離間。我都諗過帶住個女同佢離婚啊，但係佢啊要挾我屋企人啊，你知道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啦？我唔知。佢家姐知道㗎，阿瓊姐你自己話啊。佢係點樣嘅人啊？我知咩？係點樣嘅人啊？我俾佢真係一打嘢打啊！孫姐姐稍微睇我唔順眼又打，講咗一句嘢。點解你唔報案嘅，姐姐？其實你點解唔報案嘅？係咯，
我都諗過啊，小娟姐姐咁樣人真係過唔落去噶。你知唔知佢要挾我啊？要挾我屋企人啊！所以我咪聽晒佢話，佢叫我去東我就去東，叫我去西，叫我真係行我唔敢企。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我陀住我細女4個幾月嗰陣時，佢要同我同房，我反抗咗啊！佢細佬當住佢阿媽面啊，搞咗我啊！你知唔知？有咁嘅阿媽就有咁嘅仔啊！佢阿媽講咗咩啊？都4個幾月安全期，佢個男人都係咁樣喎，正常生理需要喎。點解一定你講要同你細佬？點解我會同佢細佬嘈啊？好彩啊！我細女命大，後尾啊，你睇下，我咩都信晒佢，佢話乜嘢就乜嘢，好酒好肉咁服侍佢。你阿媽都係，我盡量順住佢，聽晒佢話。依家佢病咗啦，我都難過㗎。自從咧佢病咗之後，我就幫佢好咁打理鋪頭嘅生意，但係咁我唔係咁醒目咯，我就將佢存住入邊個百零萬啦，就蝕得差唔多咯。真定係假啊？姐姐差唔多咯。你講得真係好口香，100零萬喎，唔係100幾蚊喎。我係咁樣啊，你知啦，我唔係咁醒目嘅人嚟噶嘛，咁樣咁唔係好識打理，咁咪蝕咗好正常啫。但你哋唔單止唔體諒我啊，哇，仲話我咩轉移財產，你哋知唔知道我幾難過㗎？返到屋企啊，仲要俾你阿媽鬧啦，俾你細佬鬧啦，我唔餵佢食啲屎，佢點會聽話？係咪先？你自己諗下啦。嗱，你係聽到啦，聽到呢個毒婦點講啦？成100萬現金喎，講得口輕輕咁喎，嗰啲係我細佬成大其實你想點啊，姐姐？咁其實你想點㗎？其實係咯，我想點？我而家我細佬攤喺床度，你話照顧佢啊嘛，你餵佢食屎食尿嘛，你唔驚報應咩嚇？咁你到底想點啊？咁你嘅意思係想點樣啊？上邊個姐姐？我想點？我就想佢而家即刻同我細佬分開。咁你上邊個下邊個姐姐你想點啊？咁人哋叫你同佢細佬分開，你想唔想啊？你既然咁難過啦，咁你分唔分啊？分開啊！我唔會同佢分開㗎，你放心啦。阿瓊姐，你摸住自己良心講，你細佬打咗我10幾年，將我從樓梯度拱咗落去，搞到我流咗產。咁嗰陣時啊，咁個天喺度做緊咩啊？你阿媽睇住我，俾佢撳住個頭喺度飲尿嗰陣，個天又喺度做緊咩啊？依家癱咗啦，病咗啦，你哋咧就即係話諗翻起身要講良心係嘛？我話俾你知啊，佢依家所受嗰啲苦啊，唔及我當年嘅1/10。我同你講啊！你嘅死毒婦，佢而家係病咗啊！佢瞓喺床度噶，你有冇諗過啊？你而家要憎佢，你咪同佢離咯，離啦！小賢姐姐，我都話叫佢離啦，唔好阻住你發達，我唔阻住你發達，我唔攔住你，冇人攔住你噶嘛嚇！仲有人，你唔好以為我唔知啊！你背住我細佬勾佬噶，你敢唔敢出聲啊？你而家唔嚟，仲喺度折磨我細佬，不如咁樣啊！阿姐姐啊，其實將心比心嘅，咁你個細佬係乜嘢人？咁即係點講咧？前有因後有果，係咪啊？你細佬嘅報應就係佢啦。咁點解你細佬唔好好養好個身體咧？我細佬點養好身體啊？你小賢姐姐講嘅公道説話，你睇你細佬，你成家人咩人先得㗎？你仲喺度話人哋？你諗下，我咁多年啊，受咗幾多苦啊？你自己有眼睇嘅，雖然嗰個係你細佬咋，但我都係個人嚟㗎。你係個人，咁我都叫你同我細佬離咯，點解你唔離啊？點解咁惡毒啊？咁如果係咁樣，你咪提出咯，你有證據你咪講咯。其實呢啲嘢因果輪迴啫，係咪啊，姐姐？我冇亂講㗎喎，我講嘅係真㗎喎。嗱，呢個朋友仔話你可以返屋企陪你細佬。阿瓊姐，我同你講，你聽唔到你講嘢。喂，小娟姐姐，你唔使同呢啲人講啊！呢啲人真係唔講道理㗎。佢啊，梗係講得下巴輕輕啦。你知唔知啊？當年我敢提離婚，佢細佬就攞把刀去我外家，佢話要殺晒我全家。你外家邊度？我以德報怨照顧佢。我外家咪喺惠州咯。
惠州，你知唔知啊？佢細佬真係做得出佢咁樣，佢咁咪要挾我哋，我以德報怨去照顧佢。佢阿媽喺度鬧我，連我大姑奶又喺度鬧我，你細佬又喺度鬧我，你知唔知我幾難過啊？但係我唔會嚟㗎，我會咧就喺度咧就守住我老公兩間屋，守住我老公，即係服侍佢阿媽到老。雖然冇咩人指，但係我都會即係話盡我所能去幫佢咯。咁冇錢咯喎，咪喺度漚下咯，係咪先？你唔辛苦嘅咩，姐姐？咁你勾佬咧？勾下叫勾下，你係叫勾佬。我話你聽，仲有啊，我唔會放過你㗎，100幾萬喎。你同我講清講咗喺邊度？點解咁食得咁犀利？屋企5金鋪生意以前好好。你唔好喺度誣蔑我啊！至於你講我咩勾咩佬，你就屈我啦。你細佬啊，依家照顧唔到我啊！我喺你哋屋企受咗咁多苦，依家佢病咗。咁你而家咧，我想問下你哋係咪繼續互相施害、互相去互相去糾纏，直到老死啊？就唔知佢想點樣咯。我唔會嚟㗎，我會好好咁守住頭家咯，守住我老公，守住佢啲嗰2間屋，我會照顧佢哋㗎。你話唔係呢個女人咪癲㗎？而家俾你放生你啦，我俾機會你同出邊嗰個男人啊咩一齊啦，你中你合歡美滿，我求下你放我細佬啦！我而家就叫小賢姐叫你放過佢。你之前唔係好想嚟嘅咩？而家俾機會你嚟。咁到底嚟定係唔嚟啊？今日你想？哇！你話小賢姐姐有咁好人，我都唔嫌棄佢細佬而家咁樣喎，病咗我仲照顧佢喎，我佢喺屋企受咗咁多苦，我而家佢病咗啊，係咪先有人照顧我係咪好正常先？佢應該係感激人哋啊嘛，最起碼鋪頭啊生意咁差，人哋仲肯照顧我同2個女啊，仲有啊！你唔係喺度照顧佢，你係利用機會想復咩仇？你咧就想呢10年咧，你想去折磨佢，係咪啊？然之後咧出邊咧，佢瞓喺張床度，阻止唔到你同出。你講，我想嚟講2句先好冇？既然你細佬咁艱難咁辛苦，咁你點解唔自己辭工去翻去照顧你細佬？仲要人哋睇住個仔女嘅時候要去照顧你細佬啊？你阿媽又唔得，我自己有頭家㗎，只要我應承佢，只要佢肯同我細佬嚟，我去翻去照顧我細佬，但係佢又唔俾喎。我知，我咁樣講。所有人鬧我都好，我嘅觀念，呢個女人堅持冇離婚，同你鬥時間長，冇唔怕。你聽我講，如果佢家姐全權翻嚟照顧嘅咧，就另外一個講法。你細佬未得啦，瞓喺床，你做家姐又話忍唔到，點解未翻嚟照顧人哋咧？係咪你自己同親細佬嚟㗎？係咪執翻嚟養㗎？咩執翻嚟養啊？如果係執翻嚟養，我使仲喺度同佢講道理，你乜水啊你啊？點解你未翻去照顧你細佬？你講你既然話人哋害你細佬，有呢樣，我就想問下大家，點解個家姐有責任一定要翻去照顧細佬啊？咁就係咯。而家就喺度講道理，係既然咁講，其實冇嘢嘅，佢其實照顧唔到嘅，咁咪請人咯。你唔照顧細佬，你既然唔照顧細佬，你又唔好嫌棄人照顧唔到。你哋一個話好假嘛，咁你咪去嫁俾佢細佬咯。你2個唔好嘈啊！唔知道冇所謂啊！你哋啊，你勸他人苦啊，唔好勸他人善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反正我唔會離婚㗎。我都懶得同你講廢話。你停一停。喂，阿家姐啊，個弟婦唔理你就理你細佬啦，同條腸出㗎嘛。係要揀要個弟婦養嘅，仲有弟婦。哎呀，你唔清楚，我曾經都提出過，你停一停先啦，未講完啊！阿弟婦啊，其實咧，我唔知你講嗰啲真定假。如果係真嘅話咧，我真係覺得我為你咧難過，有咁變態嘅屋企人，家婆同埋咁變態嘅老公。你收聲，同我收聲，你同我收聲，你清唔清楚咩問題？你講啊，你講，你講。我叫佢啊，我話要請人啊，佢話唔使請人，我會好好服侍佢噶啦，大姑奶。你講個話聲，我聽到都驚啊！我唔使請人，我好好服侍佢。我聽到呢句話，我唔使你咁好心啊！你啊唔好有事冇事死翻外家咧，你安心過好你嘅日子啦。呢個婚我唔會嚟，我同你講啊，我會照顧我老公啊，唔使你喺度咁多事實啊！你算乜嘢啊？你聽到未啊？
佢點解唔俾我翻外喂家？啊，大姑奶啊，我哋都俾錢連上嚟㗎，停一停得唔得啊？喂，你仲點解你鬧我唔係鬧佢啊？咪搞錯我啊！唔係鬧你，我叫你停一停啊！啊！我叫你停一停啊！你唔尊重人講嘢嘅，我想嚟講咪就嘢，你係啦，好彩啊，小姐姐直播間咁多正義嘅人啊！你睇下，你中意死翻嚟照顧啊！我唔會俾佢請人㗎，我同你講你啊！都停一停，你都停一停。嗱，聽到未？你兩個都停一停啊！佢唔會俾我請人啊！牛家係我㗎，幾時輪到你話事啊？我話點就點，關你咩事啊？屌，咁你哋兩個鬧交落去鬧啦！我而家係講啊，你講。你哋兩個咧就互相傷害。我知做老婆嘅係前半生好慘，導致你心裏扭曲。呢個我明白嘅，但係咁樣你聽埋我講，唔好駁我住。我講完我就落去啦。因為咧，你話莫經他人痛啊！我都經過你嗰啲嘅痛，但冇你咁痛苦，係咁啦。係咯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大姑奶啊，人哋咧離唔離婚咧唔關你事㗎，而且你個細佬攤咗咧係離唔到婚，除非你細佬放棄呢個婚姻㗎咋。仲有啊！佢唔俾錢請保姆，咪你俾錢咯？你睇唔過眼，係咪先？你都冇喺嗰度住過，你冇睇過佢俾人欺負過，你點知佢有幾痛咧？唔係啊，其實我想問下你嘅心態係點樣嘅啊？呢個家嫂啊，咁啊，鄉下妹你都講下。我講一句我落咪啦，因為弟婦啊，好心你啦，冇咁衰啦。而家中午12點幾啦，太陽最好嘅時候，推佢出去曬下太陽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咁兩張面皮啊！呀，呢個鄉下妹真係識講嘢。唔係啊如果佢咁樣做啊，我真係唔會叫你嘅。你聽我講啊，加兩張面皮再推出去曬啊，冇加面皮唔得噶，曬出身汗啱有身體噶，知道未啊？我小姐，直播間嘅人真係一個一個真係好多好人啊！真係有人為我講嘢，我咁多年。嗱，你哋等等啊！嗱，有人話我真係百思不得其㗎。既然呢頭家咁委屈嘅，做咩唔離婚呢？點解唔離婚呢？喂，阿小遠，你明唔明啊？小遠，因為佢心理扭曲咯。你聽我講，明唔明啊？俾人嘅對得耐咧，係心理扭曲㗎。點解啊？心理扭曲對雙方都係傷害。唔係，我講埋一句。你點解唔俾我請個人？錢嘅問題而家係事少，我作為家姐，我就係個好人。咁你你好人，唔係我就係問你啊，我就係問你點搬翻你屋企啦？將佢搬翻去啊嘛，你咪好人啦！你試下將佢搬翻去，你照顧佢啊！阿小遠，點解啊？你明白後邊嘅結論？我講俾大家聽，呢個女人心理已經扭曲咗。我受佢折磨咗10幾年，我而家慢慢等呢個老公走佬，我就所有財產等財產，明白未？我受佢折磨咗，我要等財產㗎啦。唔係啊，大家講大叔講一講啦。人哋老婆啊，心理扭曲都係咁啦，唔好去到咁盡啦。做人咧留一線咧，他朝好相見。我冇扭曲㗎，你哋唔好話我扭曲，我就係想好好咁照顧佢啫嘛。你哋兩個咧都係一言九鼎嘅，好難講嘢嘅。我淨係講多句啫。既然佢傷害得你咁大，但係今日嘅報應就要攤喺度。咁佢已經都受盡折磨啦，你又何必咁樣咧？唔係佢意思，仲要等嗰啲財產啊，等佢3、2年走佬㗎啦，好快嘅要等㗎，唔快嘅。唔係仲邊個嚟話叫我大姑奶死開啊？你知唔知一個家姐見到個細佬攤喺度，喂食屎嗰個感受？我真係好想挖佢出嚟刮佢幾巴嘅。我曾經有個翳過你細佬㗎，貴過翳過你細佬，你細佬係點樣對我㗎？好多兩個落去啦，你兩個鬧爆佢啊！你兩個時候你都唔係夠講嘢嘅，唔係話講唔講，而家係好難講得通。我嘅意思即係話咧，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呢個姐姐咧，佢個恨佢仲未解，佢嘅恨意仲未解。佢嘅意思即係話，我要用我嘅餘生嚟對付你，係咪咁樣？係，折磨到佢最後，我明白得翻個佢財產。㗎。但係大家啫，你冇經佢個苦咧，你冇咁多嘢講。你又冇親眼見佢勾佬，你又冇親眼去見過乜嘢？冇老作咁多嘢，如果咁痛，點解唔放過彼此啫？其實阿仲年大叔，咪係咯。你聽我講，嗱，我解釋俾你聽，因為佢阿媽同佢老公折磨到佢咁嘅時候，呢個人，即係我又講一隻狗俾趕入條巷，佢始終要咬翻人一啖。
唔係啊，大叔唔係咁。冇正常噶啦。大叔話唔係咁樣㗎。咁佢而家都面對緊自己攤啦，佢老母都受緊折磨啦，要照顧佢個仔啦，咁咪報咯。係咪要報到咁盡先？如果報到咁盡嘅，阿姐姐你作為老婆嘅，人中外己，所謂明唔明嗰個道理？所以話你唔好再打我啦，未到你講嘢啊！你就吹啦。咁你哋點啊？咁我想問下你哋啦。唔講啦，你兩個講唔明啊！唔係我想問下你啊。嗱，有人話點解會餵屎？咁你嘅姐姐咧就曾經又飲過尿，佢而家咧就餵過屎，係咪咁嘅意思？曾經佢係打到你飲尿，你而家咧攞隻羹嚟拗佢餵屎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，姐姐？係啊，我已經好斯文，我已經學對佢好好㗎啦，我冇對佢喐手，我餵啲俾佢食，睇佢自己咩感受。佢話咁樣會聽話啲，咁我都係想佢聽話啲，佢阿媽好照顧佢啲啊嘛。唔係啊，啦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你做咗啦，係咪好開心啊？咁我而家問題係咁樣情況。因為我以前細佬餵佢，佢食一次，佢聽咗話就冇做任何嘢。起碼呢個女人仲係好健健康康企喺度。喂啊，大姑啊，喺搞到人小產喎，叫健健康康。哇，你咩身體啊？唔係，佢話餵尿嘅時候，佢講嘅係餵尿嘅時間。屌慘啊！佢知唔知跌落個樓梯度咧，關我咩事啊？哇！做嘢唔小心。你噏得出就噏過，你份人真係冇良心。你哋兩家人都鬥惡毒啦，我落去啦，我唔會沾染你哋嘅因果。我希望你人堅持鬥到底，鬥長命啦！只有呢句説話送俾你，鬥長命啊！好啦，收工啊！阿姐姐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啊，有幾多人受過呢啲苦啊？我想問下你哋，有幾多人受過呢啲苦啊？係啊，小姐姐，你真係要為我主持下公道，我真係10幾年一直係受唔係話主持，我只係覺得你好攰嘅啫。你冇諗過咧？我唔知道你今年幾大啊？你有冇諗過咧？嗱，咁難得其實係上天俾住機會你嘅。我同你講，你有冇睇過咧？我哋網上咧有個人咧俾人打到咧插屎管啊，插尿管啊，嗰個叫乜嘢啊？叫乜嘢啊？我忘記咗啦。叫乜嘢？冇得去邊啊！我知道，你聽我講。叫乜嘢啊？叫乜嘢啊？我忘記咗啦。有個小姐，冇錯，嗰個小姐咧係俾佢打，應該佢個老公咧就同你個老公嘅性格差唔多嘅，應該即係話將你置諸於死地。然之後咧，佢唔係拍電視劇嘅喎，你可以查一查佢係咪真人嚟嘅喎。你查一查佢係咪掛尿袋嘅喎。最起碼當時佢自己無能為力。佢俾佢老公搞成咁樣，阿姐姐，其實我覺得你道行好高深嘅，我同你講。我呢啲係慶幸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係道行好高深，最起碼你個老公可以喺短時間內可以重到60-70斤，咁我又唔講你啲點樣啊嗱，我唔知你真定係假都好啊，你講。我想講兩句啊，喂，呢個弟婦啊，我感覺你咧，你唔係做緊啲乜嘢，我覺得你保護緊啲嘢喎。我保護乜嘢？我保護佢。我問多你一次，我真係問下你一次啫。你係咪真係試過餵你嘅老公食屎？係啊，我做過，我唔怕認啊。點啊？你真係做過？我想問下，你而家個老公又攤咗，剩翻2棟樓，錢又使晒，咁你點解繼續留喺度？我照顧佢啊嘛，我照顧到佢死為止㗎，我唔會離開佢㗎。我就係想問下，點解你要照顧佢？佢咁樣害你，我感覺你好似保護緊啲嘢喎。我保護乜啊？咁我都。我想問下呢位家姐啊，我想問下，你係咁叫佢離婚嘅話，其實原因何在咧？你可以請保姆㗎。因為我唔想佢繼續咁樣折磨我細佬啦。其實我知道。嗱，如果你咁樣講嘅話，其實好簡單，你可以直接翻去睇住你細佬㗎。咪啦，叫佢翻嚟啊嘛，佢又唔使翻嚟。我有呢個點解你唔做咧？我請一個人照顧我細佬，咁都係好好啩，咁都仲唔得啊？你可以照顧佢㗎。你頭先講到你細佬又話餵屎又餵成，但你又冇證據。而家就係憑緊你個弟婦自己認咗去餵你食屎。佢自己都認咗喎。咁到底有冇餵姐姐？其實個姐應該係有嘅。姐姐到底有冇啊？1000%有啊！我細佬有2層樓啊！我懷疑咧，佢而家就夾住嗰2層樓。咁佢唔係啊，姐姐，你聽我講，隔住都係正常嘅喎，佢有子女噶嘛。咁如果佢照顧到你細佬終老嘅，咁呢啲嘢係咪佢啊？佢捱咗咁多年，俾你細佬打咗咁多年，你覺得唔值咩？嗰2層樓？但係其實你阿小楊，你唔覺得好怪嘅咩？如果一個人咁樣害你嘅話，
害到佢咁樣，而家癱咗，仲要照顧佢，佢唔知仲有幾耐呢個唔係照命喎，個老顧啊，公金吉仔。係啊，我總之要睇住佢，佢所謂要睇住佢啊嘛。有個思想咧，佢係好啱嘅。嗰個種田大叔咧，佢講嗰一句話係好啱嘅。佢心裏邊已經扭曲咯。然之後咧，佢嘅恨意佢一直都抒發唔到，佢就用呢一輩子，我同你我一直同你糾纏，我就話睇住你咁樣，我睇住你點樣，你以前點樣對我。我明啊。婉姐姐，你頭先講嘅一句話啊，講中我心入邊嗰句話啊。我想問下弟婦啊，你而家幾多歲？2年時間。變成一個癱咗，咩高血壓、心臟病、糖尿病、腎功能唔正常，點解咁犀利㗎？唔係，我想問下弟婦，你而家幾多歲啊？呢啲係自然嘅喎，你冇證冇據，你又唔能夠咁講。愛到極致啊，不相見啊；思到極致不糾纏，但唔係喎。佢自己啊，大食大飲啊，日食夜飲啊，關我咩事啊？你唔好喺度噏得出咗啊！你唔好生草藥喎，我同你講啊！大食大飲係今時今日先咁樣嘅咩？點解係咁？問你大佬啦，你阿媽都日都喺度㗎，關我咩事啊？哇！我冇咁嘅本事喎。你冇落藥咩嚇？嗱，咁你有證據你咁講？你個腎功能唔正常嘅咩？你有咩證據啊？你唔好喺度亂噏喎。係啊，真係啊！阿姐姐，唔係姐姐，你有冇諗過咧？會有一個好嘅未來咁，畢竟咧係你有小朋友，個小朋友咧都係佢即係叫佢爸爸嘅，會唔會咧個心會放寬少少咧？我想問下小蓮，我哋再諗下。我對佢已經好好㗎啦。你諗下呢個弟婦，其實咧佢唔離婚都冇問題㗎，佢只要離開間屋企，唔使照顧佢哋㗎。到扯證離婚嘅時候，都係佢哋㗎啦，可以分開財產㗎。呢個其一，其二樣嘢，就算真係瓜低，你聽我講先，呢位家姐，就算真係呢個丈夫瓜低先會攞嘅，唔使特登要翻屋企照顧佢㗎。我呢個我唔係好明喎，就係我唔明一樣嘢咧，就係弟婦，你想你老公死，你仲要翻去照顧佢，你其實可以唔使照顧佢㗎，亦都唔需要離婚㗎。你真係唔明喎，你仲唔明佢係照顧佢係想折磨佢咩？你明唔明我個道理啊？而家我講緊一樣嘢，你唔使照顧佢，亦都唔需要離婚，你直情可以唔使翻屋企，等佢瓜釘為止，一樣係你㗎。咁你做乜要翻屋企照顧佢咧？我覺得我已經好中意照顧佢喎，我點會想佢死啊？佢冇老公嚟㗎。你覺唔覺得好怪啊？小賢，我就係話俾你聽，我而家就係個心好怪。點會怪咧？上嘅問題啦。唔係，其實可以唔使離婚，唔使離婚，亦都可以唔需要照顧佢㗎。咁咪等個家姐翻嚟照顧佢咯。你個心態都有問題啊！佢啊得把嘴啊！就你覺得佢啊有咁好人咩？我嗰個大姑奶啊都唔係好人嚟㗎，我同你講。咁咪後住想分翻啲啫嘛？你以為我唔知啊？佢啊咁點想分翻啲？我從頭到尾有冇講過呢個財產嘅問題？我可唔可以插兩句啊？我覺得頭先第一個阿種田大叔係講得好啱。第一個呢個女人阿弟婦心理係真係扭曲咗。第二個其實大家都係為嗰兩間屋嘅問題。佢係一個定時炸彈嚟㗎，你肯因為定啦。呢兩間始終呢兩間屋咧，我定時炸彈阻住你啊嘛，阻住你發達啊嘛。唔係因為呢兩間屋咧，始終係一個烹熟嘅生魚，兩個都想攞。係啊，我而家睇到你嗰啲浪子野心啦。但係阿弟婦咧，小人之心奪君子之腹嘅呢個咩？我女兒有個老豆。唔係，但係阿弟婦咧，其實我亦都勸你一句，你心理真係有少少扭曲，即係因為我係冇經過你個痛苦，我亦都唔欠你善良。但係有時啲嘢你繼續咁樣糾纏落去，係會令到自己更加辛苦。你雖然可能你可能係即係攞你發誓啊！你會唔會話分身家？嗱，阿姐姐其實咁樣嘅互相嗱，你又東莞人嚟嘅，大家都係老鄉啦。咁上邊個姐姐你都好苦，你咁樣可唔可以啊？你俾你個苦咩苦啊？你聽清楚，佢轉走我細佬100萬苦。嗱，我想講咧，我想講咧，呢位家姐，我都同你講我幾時轉啊？我幾時轉到啊？轉咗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而家同你講，你嘅目的咧好明顯嘅，其實你想嚟離婚，然後謀住兩間屋，呢個我明解，但我係好唔明個弟婦。如果阿弟婦，如果你真係想報復嘅話，基本上唔使照顧佢，可以直接離婚啦。報
復咧然後之後最高端等離婚嘅，咯我話俾你知，報復咧最犀利嘅境界咧就係我望住你，我曾經受過嘅苦，我一一還俾你。我個人認為係咁樣啊！如果你得罪你得閪罪我咧，我就唔係啊，會辛苦噶嘛，你辛明唔明啊？小咩苦啊？我佢都會睇住你辛苦㗎。食屎，我話俾你知，你辛咩苦？我睇住你食屎。佢就係折磨佢嘅時候得到嗰種快感，嗰種開心，你明唔明？所以呢個女人唔係我就係問啊，會唔會咁樣嘅？咁其實係咪會唔會我咁樣？都係問下你，會我真係想問下嗱，你嗱，我問問你啦，阿金吉仔，呢位弟婦你真係話你俾我聽得罪我，你得罪我，我就會用我餘生嚟對付你。我話俾你知，你叫我食屎嘅，你以後食翻屎佢，係咁樣，好心態好變你仲有態。一個位我啦。講嘅照顧咧，其實係折磨。點解要折磨佢？因為咧，佢要將佢自己嘅苦報復喺呢個男人身上。係冇錯人恨到極致嘅情況下，恨到極致嘅情況下，肯定要整死佢。還有咧，呢位姐姐，我勸你咧，即係你整你老公還整你老公，但係咧要即係顧及人哋個女嘅感受，知唔知？係冇錯冇錯。我向下妹，你落嚟之後，我加你，我真係好開心有人幫我講呢句説話。冇加我。啊，姐姐，因為咧有時你一直帶住嗰啲恨意咧，其實你係好辛苦嘅。其實有冇聽過弟婦講啊？而家一路話恨緊佢老公咩？我你想聽下弟哋有冇婦講嘅嘢。諗過我當時係點樣過嚟㗎？你哋有冇人真係你哋冇嘗試過啊？我有諗過我所你嘅感受。受嘅罪所受嘅苦啊！你哋講得下巴輕輕啦。冇，我係冇講得下你睇下你中氣十足啊！我細佬只不過逼你食一兩次啫，你使唔使咁樣啊？嗱，你都知嘅你都大家姐，你講呢句説話咧就好閪乞人憎嘅。但係你而家我你試下細佬瞓喺張床度，會日餵夜餵喎。你又試下喎，如果你老公咁樣對你老公叫你飲料喎、食屎喎，咁你又點啊？唔好講呢個話題。哇呢個真係好人多啫，以真係啊！牙都係還到差唔多時候啫，但係佢瞓喺張床，每日都餵喎。其實咧，呢位家姐你都嘥氣嘅，講埋啲嘢。你細佬咁樣對你個弟婦，你都覺得冇問題嘅話，我都冇嘢好講。倒數第一但我係唔明個弟婦啫。其實我答翻阿金吉個問題咧，你話佢會唔會好乜嘢？其實唔會嘅，即係當你受過你呢種折磨之後嘅話，你見住即係你報復嘅最高境界係咩咧？唔係睇住佢死啊，係睇住佢慢慢咁受折磨，死又死唔到嗰只咧，先係最高嘅報可能我復啊！唔理解呢樣嘢啦，我明解。點解你唔理解？唔理解，但係呢個係其實我喺我眼中，我會覺得其實正常嘅喎。喂，你之前咁對我而家咁對翻你啫，即係你唔會咁對我又點會咁對你咧？即係呢個係一個相互嘅嘢嚟嘅。係冇錯，所以我唔勸啊，我唔勸冤啊。相報何時了唔係啊？嗱，我唔喂，你勸啊。唔好喺度講乜一日餵夜餵啊！我冇日日都餵，佢鬧我咪餵咯，都話佢講嘅，為咗聽話啲嘛。係啊，佢為而家佢瞓喺按翻你細佬咁講啦，家姐。按翻你細佬咁講，為咗會餵俾你食，你可以咪走啊？可以走得甩啊！而家佢瞓喺張床度冇得走啊！你幾殘忍啊！你諗下嗱我又問呢個話啦，唔係嗱，你好啦，東莞姐姐，我問你啦，如果你細佬唔中風唔偏袒，如果你細佬咧唔腎衰竭，如果你細佬唔有糖尿病，咁如果佢繼續係身體健康嘅，佢會打到你個弟婦撲街敗行嘅喎，咁到時又點算啊？掛晒尿袋，真會覺得佢細佬冇問題㗎嘛？後尾好咗啦咩？我就係問你啦事啦嘛。所以我同你講，咁你曾經你嗰個邊個係咪？我想要用我要揾你父母。咁有啲人極端起嚟係佢會揾佢父母嘅喎。咁如果俾你咁彷徨、咁難受、咁無助嘅時候，你會點做啊？咁啊！突然之間，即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呢個唔關你事，係我個人觀點啊！呢個惠州嘅姐姐嚇。咁我就會諗到，咁如果佢突然之間佢有呢啲咁樣嘅狀況，可能係天收佢，咁而家我老豆老母咪唔使受威脅咯，我就唔使打咯，我仲可以照顧你咯。嗱，宣傳都講得啱啦，同你講呢啲係真正人哋啊識得換位思考，人哋識得為人哋着想，好似你咁啊，噏得出噏啊！我俾你細佬打嗰時啊，俾佢餵嗰時啊，你有冇出過句聲啊？嗱，姐姐，我知道你個心好爽啊！做咗啦，姐姐，你聽我講，停咗啦，姐姐你個我聽你講，繼續折磨佢。你聽我講，我知道你個心好爽而家，因為咧你啱先講嘢咧唔係假，係風涼。乜嘢叫個風涼咧？我演啊，係㗎，叫冚咗落喎。係啊，我就嗱而家咁樣，你而家差唔多時間，大家都扯平咗啦。嗱，家姐唔係扯平咯喎！你細佬嗰陣時咁樣對我啊，你喺邊
邊啊？你有冇啊？企喺我有陣時有啲心理嘅創傷係唔係你話扯平就扯平㗎，會跟你一世㗎。呢啲唔係話扯平就可以扯平得到㗎。你唔係啊！呢個美好佢係東莞人嚟㗎，諗得咁簡單嘅佢係東莞人嚟㗎。嗰個大姑奶係東莞人嚟㗎，佢之前練過上嚟嗱，阿㗎。弟婦嗱，弟婦嗱，我淨係想同你講兩句啫，我冇話你做錯。你講。我亦都唔勸你算糧，但係有時咧，即係話有時你已經報復咗一啲嘢啦，咁你覺得係咯 OK 啦，該停手咁你啦該停手就停手嘅時候，咁你咪離開咯。你咁樣得即係唔得你可以唔同啊？姐姐，我你可以俾個建議你啊！我係你俾個建議可以唔同佢你。離婚。我俾個建議你得唔得啊？咩建議嗱，阿姐姐，你係咪要請人翻去我講埋嘅？先啦，我講埋先。你講啊，金吉。係金吉，嗱，不如我講啦。唔係啊，呢位弟婦啊，你講其實咧，你想做任何，我講埋先啦。阿弟婦啊，你想做任何嘢之前都好啦，你諗下你兩個女先。我唔知你餵屎落你老公嗰度咧，你個女會唔會睇到？如果真係有睇到嘅話，真係收手啦。你點樣都好承受咗啦，你都要睇住你兩個女。心理係啊，扭曲。睇住兩個冇女啦。錯啊！我嗰兩個，哎呀，阿大姑奶，我呢啲啊，啊，你我關埋門先餵佢。唔係，唔係唔好話關埋門我知道啊。嗱，你等我講先啦，豆。真係好唔嘅。我同你講啊，即係如果俾我咧，你咁樣得唔得啊？你唔離婚，你就俾阿大姑奶咧走去揾人照顧佢。嗰間屋咧，你就自己頂住耐唔耐翻嚟睇下佢，你就費事眼冤啊！帶住兩個小朋友咧走出去住，咁樣都得。係咯。唔係，小姐姐，我忍唔到你覺得佢咁好死咩？佢無非都係想我出去啫嘛，佢無非佢就 hold 住啫嘛。咁你可以做份公證，你可以做份公證。你細佬百年歸老之後咧，啲屋咧可以歸個女同埋歸你個家嫂咁樣。你好啊，呢個種田大叔。一定要歸我侄女都冇問題。我唔會走噶，我會照顧到佢咧，到死嗰日為止，我會好好咁照顧佢噶，你放心啦。點解你咁好心啊？我喺底下忍咗好耐點解你個照顧佢到而家出世啊？唔係啊，姐姐。唔係，有時你兩個咧都冇出聲好冇？兩個都冇出聲，我嚟講一句公平説話俾你聽。如果你做阿姑，你翻去照顧你細佬，叫你阿媽同你細佬簽字，將佢做個公證，將你屋俾翻個侄女，乜都冇講，咁人哋唔使照顧你細佬，你自己翻嚟照顧你細佬，得唔得？冇問題。唔使受係咯，傷害你問下佢咯，你問下佢肯唔肯喂好唔好咁樣做嘴㗎咋？佢做得到咩？阿小婉啱唔啱？即係我咁樣提出嚟，將你好嚟，屋俾我等阿翻你個侄大叔講啦，女。等阿大叔講。係將你屋俾翻個侄女，辦埋公證手續，所有人去公證處請人請律師上門辦好佢，俾個侄女賣埋俾大婦，之後個大婦唔使翻嚟照顧呢頭家，就已經乾脆利落啦，大家都冇拗呢個。你做家姐嘅，你翻去照顧你細佬，點樣使幾多錢與人哋無關。嗱，仲有咧，得唔得呢個咧，你可以寫明話不需要你去照顧你丈夫，或者你可以係每個月俾少少錢唔使照顧啦啊。呢個朋友真係到時佢又會以不照顧老公為由搶奪家產，咁呢個咧你就去做個公證問下律師啦，因為我我呢個做個公我唔到。證請公證律師你覺上到門去。得啊？我呢個咁樣嘅大姑奶會有咁好死？佢肯定啊，唔會做呢啲咁嘅蝕本生意啦嘛。嗱，你聽佢把聲，佢衰就衰，應該唔會咁衰嘅。姐姐睇住自己細佬咧都好好冇慘嘅。所以我提出呢個咁嘅建議就中肯咗，就終止你細佬受人哋折磨。嗰個大婦又算啦，折磨咗咁耐，你又心滿意足啦，就唔好再折磨佢啦，就已經都算數啦。即係聽我又勸一句，即係佢肯同意，好啊好冇？嗱，好啊佢做大姑冇問嘅。題啊，佢肯同意就得啦。就咁我覺得呢就咁樣決定啦，同意就公證啦。咁就冇問題係啦。你做公證唔使嘈啦。做公證俾翻你個侄女嘛，唔係話俾呢個大款。你聽我講，佢從邊個結婚你就無關，即係話人哋結婚有人哋嘅自由。你辦好呢個公證，將兩間屋俾翻你個侄女，你又冇去爭，你就翻嚟照顧你細佬，你請人好點樣好與人哋無關啦。我都好，咁呢件事我都比較認同就嘅，大叔你咁樣去講咧，我都好認同。係咯，啱如果佢做得到，我冇問題啊，我冇問題啊，佢可以做到就得啦。你有冇問題啊？大款你呢個東同唔同意莞嘅姐姐，呢個大嘢，即係又保護好你自己頭家，好冇咁你？同意咪乜嘢咯？咁你阿媽咧，你自己去贍養咯，得啦，同埋你只個細佬。要佢離開，佢越早走早着早離開呢個家，我先安樂。得啊，唔係冇問題啊！你就照小姐姐講嘅，照大家講啊嚇，呢個大叔講嘅，佢做我冇問題喎，你早就應該咁做啦。
點解你早前姐姐呢件事唔好乜嘢啦，嗱而家講到咁樣就算數啦。而家唔嚟都冇問題啦，唔好咁樣。大家放開，大家讓一步，即係行開。我又未折磨佢啦，我已經折磨咗咁耐，我又攰，你又攰，大家都攰，將個攰字水開兩邊。你做個家姐翻去照顧細佬，你屋企有幾多財產，點樣照顧已經無關啦，佢又唔使翻嚟，好唔好啊？我咁簡單好嘅，你哋兩個咧，即係點講咧？就算做唔到朋友，都唔好做敵人啊！因為有兩個小朋友喺度。阿小雨係咪咁樣和平解決呢件事？大家你講得好好啊，大叔。公正做，即刻預約去公正。咁得啦，我哋嗱臨去啊！我哋依家就去，嗱依家就嚟上班啦，搞掂啦，嗱臨去。你了解下先，揾個律師。揾個律師睇處理好，大家商量。你先了解下先，你唔好講得咁氣話，你自己揾個律師羅列下，睇下啲該要嘅財產你要。我應該點樣？大家都去揾個律師，大婦又揾個律師，家姐又揾個律師。其他啲咧就唔講住啦，姐姐，我連下一個啦，好唔好？好唔好？即係我唔想聽你又再嘈。冇問題。嗱，咁大婦，你聽我講，我係咁嘅建議你咁樣。